歡迎啦！首先今日我哋呢個 podcast 邀請到學維嚟同我哋做一啲分享啦。咁首先或者學維，我快速介紹下你先啦，係啦，剩低嘅就你補充啦。好 OK。咁學維其實就做緊都幾多唔同嘅職業，啱啱我哋都傾到，你有做緊健身教練。我要望嘅又冇你多啲。冇所謂嘅，我哋 OK 我哋咁樣傾偈 OK 啦，係啦。有做緊健身教練，有做緊，你都係體操教練，你以前係體操運動員。我就唔係運動員，即係我以前做健身教練之前啦，咁我就係讀體育教育嘅。咁當年我哋大三就有一科叫專選嘅運動。咁可能你足球啊、田徑啊、籃球啊，即係你唔同嘅項目揀一科你係專選嘅。咁嗰陣我就揀咗體操。咁因為當時我覺得體操，我呢一刻去學，因為有場地啊嘛。如果將來我想學翻，好似難啲喎。所以你就揀係啦，揀體操。咁同埋亦都係一樣嘢，因為我喺讀體育，即係大學之前啦。咁我以前我接觸過武術呢個運動。咁我覺得武術同體操其實有好多共同嘅地方，都係你個肢體、你嗰個動作啊，所以即係柔韌性啊等等嘅轉化出嚟，我就對體操比較有興趣嘅，咁咪揀體操咯。咁然之後叫做即係多得嗰陣個教授啦，咁佢去欣賞，咁就問我有冇興趣去教啊，咁就帶咗我過去總會度，咁就幫手去教課咁咯，係咯。OK， 好犀利喎！咁所以啱啱就係講到健身教練，跟住亦都係體操嘅教練，係，跟住然後依家亦都有一個教育嘅品牌啦。OK， 就係三維動作，係咪啊？係三維動作，係啦。跟住咁就入面有一啲證書嘅課程，有一啲係專門考體育牌照啊，運動教練牌照啊，或者係一啲物理治療相關嘅一啲課程都有。我哋如果譬如偏向物理治療，都係偏向關於運動方面嘅。因為有時我哋運動可能好簡單，人哋就知道跑跳投咁樣嘅，跑啊跳啊，掟啊喐咁樣。但其實會涉及到點解關物理治療師？因為物理治療佢係可以有時我哋身體會受到一啲功能上嘅受限啊。如果你受傷咗，或者可能你以前過往一啲姿勢冇咁好啊，令你受限咗，可能會引致你某啲動作做得冇咁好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引入關於去物理治療一個相關去針對運動點樣可以令你變得更好，令你喐得更好咁樣去咯。OK， 所以依家其實我想先問呢個我自己想知嘅問題，你係點解會咁樣由一開始自己係本科啦，我知道，跟住慢慢你去做教嘅工作啦，即係教學生，跟住你變成係想開呢個課程去教教練咁樣一步步咧。哇！我即係接觸去做其實講啦，好似啱啱講我本科讀體育嘅，本科讀體育咁就4年入邊，其實學到同體育好多相關嘅知識啦。咁呢個得罪好多嘅，咁依家都一直受用。咁然之後後期自己對呢個，因為我哋讀體育啊，係關於學校體育為主嘅，學校啊嘛，體育教育。咁但係一啲涉及到你解剖學啊、生理學啊、營養學嘅，即係你一啲體育相關或者你運動相關嘅，都一定會有嘅。但係覺得我自己中意嘅健身，咁所以就再去進修健身課程相關嘅課程啦。咁去互補或者去再學更多嘅嘢去轉化出嚟啦。咁一直去學中間都有出嚟再進修嘅，除咗本地讀過一啲健身嘅課程啊，都有返大陸啊，或者去台灣去睇一啲嘅，去學習一啲健身相關嘅知識啦。咁反而你有時呢樣嘢咧，體育運動同人體科學咧，好似越學都唔夠㗎。即係你學嘅好似，反而你越學先覺得自己好似更多嘢唔識㗎。即係原來你以前覺得好簡單，其實唔係喎。其實你每一個結果其實都有原因嘅，但係我哋就學習點樣揾到呢個原因，即係我哋平時講嘅評估啦。我哋評估揾到原因，我哋先有相應嘅方法解決佢啊嘛。咁但係我就越學越覺得有好多嘢都唔識，咁所以就有時中意翻去睇，中意學。咁有時學係比較快嘅，學人哋嘅經驗同埋知識。咁但然之後我哋去學，即係同我 partner 啦，咁就話我哋去學好多運動嘅課程啦，或者我哋各自進修啦，就係覺得其實如果呢啲課程可以喺澳門都有嘅話，咁更多人去進修會更方便咯。因為出去讀你個
你嗰個當你近嘅你都搭火車啦，或者遠嘅你機票啦，即係你住宿啦等等，你仲要抽嘅時間完全 stay 喺嗰邊，係啊，你係個成本會大好多嘅，係啦係啦。係咁如果你可以喺呢度開展嘅，咁你成件事就好好多咯，令更多人願意踏出呢一步咯。咁同埋都覺得運動呢一個領域係一件好嘅事，不論你係男女老少，甚至你而家我哋成日講銀髮族啊，係你個年齡慢慢增長啊，慢慢去年長化，但係其實我哋都活得好健康嘅喎，唔一定話你60、70歲就要揸拐杖冇力。其實點解講緊以前美國啊拜登啊80歲喎，你咁樣都仲係有氣有力、精精神神，就係個生活習慣啊、運動模式啊。其實即係我哋都希望我哋呢邊慢慢可以普及，有更多嘅可以令到我哋呢邊嘅老人家又好，甚至呢個風氣改變，令到更多人從事呢個運動，從事一個好啲嘅生活習慣咯。即係所以開始個運動習慣咁樣。係啊，咁但係當然你要教，你要有人教佢哋。咁首先你教佢嘅，佢要識先得噶嘛。係啊，係啦，咁就志同道合啦，咁就一齊去慢慢去帶領咗一啲課程翻嚟，去咁咯，俾人有3個 partner 噶嘛。係啦，我同埋仲有兩個 partner 咯，係啊，李 Sir 跟住阿黎 Sir 係啦，係啦 ，OK 係啦，咁李 Sir 就主要同我一樣啦，都係本身都係健身教練嚟嘅，咁李 Sir 就係本身佢係一個物理治療師啦，係啦，OK 好，咁所以依家譬如好似你話一步一步啦，咁仲或者我哋講下啲時間表先，你係由幾時開始入呢個行業嘅？哇！嗰啲暴露年齡添喎，即係講嘅就講下啦。咁我自己其實接觸健身呢個行業，咁大概就16年啦，就係我自己畢業嘅時候啦，大學畢業咁我16年畢業嘅。咁開始接觸啦，咁到依家都真係好似人哋講10個年頭啦，去接觸呢個板塊。但係到今日為止都覺得學唔完咯，因為健身唔係淨係你話要大啊，要去大力啊等等，可能仲有好多係你要改善個痛症啊等等，你令你個功能性更好啊，即係其實個板塊太大啦，咁不斷學咯，不斷做不斷學，咁就體操都係嘅，體操都係由以前大學開始教嘅，咁就一直到3圍係大概死咗，我都唔記得就22年定23年啦。嗰陣正都係疫情，係啦，疫情。疫情嗰陣時22年咯。係啦，疫情其實當時涉及到問題就係我哋進修嘅時係只我一出唔到去嘛，只我透過一啲叫做線上課程 online 嘅課程，可能係啦。咁我哋就可能對住甚至唔係我哋課程嘅大學都係啦，對住去電腦屏幕去 Zoom 咁去學習一啲即係導師佢講嘅知識啦。咁應該23年，因為疫情之後嘅，咁我哋就經歷咗嗰段時間，就所以更加想將佢引入過嚟咯，係啦，23年去開始做呢件事咯，即係3圍。OK，咁呢個時間即係去到依家，其實做咗差唔多3年啊嘛。咁係個開課情況依家點樣嘅咧？其實有幾多學生上咗啊？我哋開課情況，我哋一般就以小班教學啦，因為我哋都想做質，即係你如果太多嘅話，當然咧，你多一次個新生多嘅話，你嗰你同樣嗰個時間成本啊，你可以招緊到學生當然好事，但係有時你如果一個導師對好多個學生，可能即係你其實除翻開每個學生對住老師嘅時間都係相對會計比例嘅啫嘛，咁咪越嚟越少咯。咁所以都唔會話一次招太多嘅，可能都係10個、12個咁樣就最多噶啦。咁就小班教學，等大家討論嘅時間、互動嘅時間多啲嘅。OK，咁去做收生都理想嘅。咁其實都係去盡量將即係我哋初頭去做咧，我哋就去招生都試過一啲難點嘅，因為初頭可能未個知名度未咁高啊，個普及唔到咁多人嘅知道。咁初頭就係可能知道你呢個課程嘅，但係佢未必係想進修嘅人，因為有時人唔係每個人都想進修噶嘛。有時佢個時間，因為每個人都有佢家庭啊、生活啊、工作等等，可能未必抽到時間嘅。咁慢慢知名度多咗啦，開始俾更多人知道啦。甚至依家有時會有香港嘅導師啦，即係可能香港做教練嘅，甚至係其他地方嘅
國內嘅都有嘅，都會過嚟讀嘅都有嘅。因為我哋除咗開一啲我哋證照課程啦，咁我哋證照課程我哋係ACE 嘅，主要係 ACE 嘅課程圍繞㗎。咁 ACE 就都講一講啦，係我哋叫健身嘅證照入邊嘅4大證照之一啦。咁就係一個國際認可性啦，即係你去到可能你去其他地方，如果佢招聘健身教練，可能佢哋個 post 都會寫明你可能係邊嘅教練證優先嘅。咁就一個比較客觀啲嘅認可性啦。咁而家帶翻落嚟啦，啱啱我話有啲課程會有香港嘅教練，甚至你去內地教練，其他地方過嚟讀啦。咁我哋有時都會請一啲外來嘅導師過嚟合辦嘅，可能國外嘅都有啦，甚至台灣嘅導師過嚟開班都會有嘅。之前我哋上個月有日本嘅導師同埋韓國導師都嚟過嘅，咁我哋合作去開一啲唔同各式各類嘅課程咯，係啊。咁就慢慢更多人就會，即係其實我哋都係想個理念係推廣一啲係更多認可性同埋科學嘅課程入嚟咯，係咁樣咯，係啦。所以依家主要其實係做 ACE 嘅課程，OK，同埋有唔同嘅工作坊嘅，咁甚至我哋都有上年有喺銀葵醫院入邊開過嘅，咁又關於有少少係同醫療有少少性質相關嘅，即係其實呢個點講咧，即係我即係想嗰個界別嘅人去參與多啲，咁所以我哋就同佢去傾嘅。咁當然入邊醫療界仲有佢嘅學分嘅，咁呢個就其他另外啦，係啊。咁就想多啲渠道去俾去各位從事呢個行業嘅人進修咁咯。OK。咁譬如好似即係你依家做緊呢個教練嘅課程啦，叫做咁。譬如好似同你自己教學生，你覺得最大嘅分別啊，或者有冇啲咩困難可以分享下？教學生咧，單純教學生嘅話咧，就偏向你要反而要將你嘅專業名詞，或者可能有啲字啊，或者有啲方法你要簡易化，因為個別對待，即係你每個學生嗰時佢吸收，佢嚟佢係要學呢個技能噶嘛。咁有時你將佢簡化，佢吸收到嘅，咁你就已經教到佢噶啦。OK。但係如果你係教一啲佢哋係從事呢個行業嘅教育者，咁你係要真係解釋清楚俾佢聽個底層邏輯啊，點解佢咁樣做啊，咁樣做有咩好啊，你要拆到好細去講嘅。所以佢兩個方法唔同嘅，因為你教育者一定你要去識晒成件事，你要消化佢，轉化出嚟俾你個學生。點樣去俾佢吸收啊嘛，所以會有兩個唔同嘅分別嘅。OK， 所以咧，譬如好似啱啱你講啦，即係教學生同教真係教練好唔同啦。有冇啲教練或者你有冇遇過，或者你聽過啦？其他老師講嘅就係都會 challenge 呢套體系嘅，或者 challenge 你教嘅內容咧。我哋又唔會話去叫佢challenge 係啦，討論咯，我哋討論，我哋理性去討論去分析嘅。但係我哋理性嘅討論其實咁先有火花，或者唔係叫火花，應該咁樣先叫好啊。因為你討論一個話題有答案，你討論出嚟嘅問題，有時你在場嘅所有學習者，你都係會聽到啊嘛，係啦，會更加去專注嘅問題去反映翻出嚟，其實會更加好嘅。所以我哋都好樂意，甚至好中意喺大家去分享，咁我哋大家一齊討論。咁然之後話啱啱講到係啦，就唔係 challenge 係討論啦。咁討論咁其實都會，所以你做導師一定係本身你嗰個知識量一定要足夠，你先要答到佢。咁當然啦，如果真係遇到唔識嘅，有陣時你一個老師未必所有嘢你完全100%識晒噶嘛，即係我可能可能你體育啦，即係冇體育你唔得。即係可能當林丹啦，林丹你羽毛球好勁嘅，OK，但突然同你講，喂，足球我點樣射個香蕉球啊？即係你踢嘅，你唔同噶嘛，係咪啫？但係當然，我哋如果遇到嘅，我哋都唔會話去注重講啲嘢，我哋帶你過去又唔會嘅，我哋真係都會討論嘅。但係暫時即都唔會話係講嘅錯答案俾佢，我哋都會討論同埋一個啱嘅答案。但係暫時好似都冇遇到個，即係暫時都唔會話遇到答唔到，因為大家都係同一件事，係一定要啱嘅，即係。我哋係有科學嘅根據去做噶嘛，即係我哋知識啊，我哋嘅書本啊，學翻嚟嘅嘢，其實我哋 update
即係呢今日可能係啱嘅，可能第二日可能又會推翻嘅。係，所以我哋得討論係啦，係好似以前始終科學嚟嘅以前幾十年前啲人話，喂唔好食咁多雞蛋，膽固醇高啊等等啊，哦依家都推翻咗啦，都話唔會嘅喎。係你食物膽固醇好似膽固醇唔同噶嘛，係啦係啦，你所以都已經會咩咯？我哋都討論都會啦，就係啦。 OK。咁譬如好似啱啱講 ACE 係四大牌之一啦。澳門咁細嘅城市，你同呢啲機構去傾啊，會唔會都幾困難嘅？有冇一啲困難嘅一啲可以分享到話，其實攞佢翻嚟都幾唔容易嘅，先至會開到呢個課。都唔容易㗎，因為你首先要嗰個機構認可你啦，認可你即係等於佢認為你有足夠嘅能力喺度開班啦，佢先會批准㗎嘛，因為始終佢將成個品牌嗰個課程嘅質量交託俾你，首先佢信你啦，你自己都有所準備，你自己都有儲備做儲備足夠嘅知識啊，去申請做導師啊，然之後申請過嚟教課嘅。咁佢會考你嘅，佢會考個導師。唔係，你首先可能好似譬如你有足夠嘅牌，你首先要讀佢嘅課程啦，唔一定讀佢嘅課程，甚至佢有啲再進階嘅課程咧延伸啦，然之後你有足夠嘅分數，即係你考試幾多分數噶嘛？你50分，假設你50分合格，咁你攞幾多分睇到噶嘛？咁你足夠，當然佢冇一個話成績表話你一定要我100分先可以嘅，但係你綜合嘅分數，你去到某個位，大家去調嘅啫。咁同埋睇你係咪真係有誠意去教噶嘛？你係咪真係一個適合嘅教學者啊嘛？係。咁撇除呢 part 啦，你當你個有資格去教啦，你個能力啦。咁佢哋都會考量呢個地方啊嘛，因為好似你話咁細呢個地方，邊度㗎？係啊。咁但你呢個地區呢個城市涉及嘅人群唔係好多啫喎，你去即係俾你個作用大唔大啊？咁我即係都會遇過，但係咁我覺得對佢嚟講都冇壞，因為佢只不過開放多個城市俾你個 support 你，咁同佢講，其實如果你日後有學生，如果譬如想用廣東話授課嘅，咁可能佢未必喺嗰度聽得明，我可以過嚟我哋呢邊，因為我哋同國內嘅分別就係佢哋用國語授課，我哋廣東話，係啊，我哋用廣東話，係啊。香港有冇㗎？香港有冇 ACE？有啊，都有㗎。咁同埋就係睇佢鄰近嘅地方啊嘛，有時咁我哋可能佢全國佢唔同嘅城市輪住開㗎嘛，咁有時我真係好少讀啦，但係可能我鄰近嘅地區冇喎，可能要飛到北京先有喎。咁我可能我珠海人嚟嘅，咁我申請過嚟啦。咁即係都可以咁樣噶嘛。咁就好多 OK。所以譬如好似我你用個人又得嘅，或者你用三維呢間公司去睇都得嘅。你覺得譬如好似喺澳門呢個 market 啦，呢個生意個核心競爭力喺邊度咧？或者呢個運動行業嘅核心競爭力喺邊度咧？先以大體去睇啦，即係以宏觀啲嘅大體啦，就係你嗰個運動行業喺呢個城市嘅競爭，我覺得運動行業係越嚟越普及啦。咁普及唔係單純一個潮流，而係當然你而家個網絡媒體更多人推崇運動帶嚟嘅好處，令更多人知道同埋相信，一定係一個正相關好嘅方向啦，即係推動啦。咁但係運動唔係單純一個潮流，而係一個好嘅嘢，因為佢實質佢係令你身體變得更好。冇嘢，我覺得令你自己自身進步係會更開心咯，因為買唔到啊嘛，一定係累積翻嚟進步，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同埋運動越多人參與，係一個社群，都係個社交嘅一部分，令大家變得更好。咁我相信運動呢樣嘢會去到全世界任何地方都會越嚟越好嘅。咁澳門不例乎啦。咁所以我覺得做呢一樣嘢係需要，同埋始終要有人行第一步。因為以往就似話，其實以前大嗰啲人就可以去申請翻嚟㗎，呢個即係有國際認可嘅準照，但點解冇人去做咧？咁當然每個人嘅諗法我唔知，但係我覺得有人去做第一步，咁對成個行業或者成件事都係一個好好嘅支援好多，支援到個體系。即係你要有個行業嘅人增長，有運動需求，咁你都要有 support 嘅體系，令到大家可以專業化到件事。雖然政府依家就冇立例話一定要你
好似你藥劑師一定要攞牌啊，你醫生一定要攞醫生執照啊等等嘅。但健身教練佢冇呢個規範嘅，但係我覺得當你自己係從業呢個行業，你去工作嘅時候，你去教學生嘅時候，你一定會遇到一啲問題。當你真係你想幫個學生解決，而唔係就話我上完呢堂課算啦，或者可能我忽悠一下你，或者可能帶一下你咁，即係我令到你即係唔係令到你覺得攰啊，就係令到你覺得攰出完汗粗嘅嘢就係唔係？你真係想幫佢解決一啲問題，咁你一定要識噶嘛，咁你就會即係你就會需要學習啊嘛。咁我相信一定係有，即係唔係話淨係排唔排問題，我覺得一定係有啲教練係真心嘅想學生好，所以不斷令自己進修，希望可以將來或者呢一刻你可以解決到佢哋問題咯。咁對呢個行業係好嘅。OK， 咁譬如好似你嘅生意依家呢個品牌咁樣啦，你係點樣去做宣傳揾到啲教練嚟上堂咧？而家主要我哋其實都係主要用網絡啦。咁其實依家網絡我哋前期我哋都係喺呢個我哋最即係常見嘅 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去做一個帳號，然之後去分享可能個 story tag 出去啊，用其他帳號 tag 出去啊，或者可能攞一啲廣告啦，即係普及等多啲人去見到先。咁一開頭會迴響，咁好似話大家唔知啲咩嚟㗎嘛。咁所以要時間浸咯。咁同埋大家會慢慢初頭睇，先睇啦，再重複望到啦，有個概念，有個印象啦。之後慢慢可能會嘗試，或者聽嗰啲身邊有啲 friend 讀過。但係初頭嗰步一定係少少學生去累積嘅，咁一步一步嚟。係啦，前期我哋都有同一啲場所去合作啦，可能唔同嘅 studio 啦、工作室啦、健身房去合作嘅，因為我哋多個平台去見到係一件好事啦，同埋就係互相去交流問題呢件事更好。好似我話可能我係瑜伽館開課，咁瑜伽館嘅導師佢瑜伽呢個領域，佢去瑜伽嘅訓練。咁一定係都可以幫學生解決好多問題，但係去到可能關於一啲肌力嘅問題，咁可能原來做阻力訓練都好好喎，咁可以點樣去相互去嗰個學生可能冇接觸過㗎嘛，但可能佢喺瑜伽房去係做開訓練嘅，當佢喺呢個場館見到有一上呢個堂喎，可能佢都會嘗試去願意踏出第一步咧，咁去咁樣去開始咧唔同嘅場所、健身房、工作室等等都開個課嘅。OK，係啊。咁何為你覺得，譬如好似依家嗰個環境或者大家都會講個市道唔好啊嘛，跟住個消費模式入邊咧，即係大家可能以前會喺本地消費，跟住有啲人會翻內地消費，或者中意去旅行，係嘛等等呢啲，你覺得即係運動呢個行業，或者你依家身處呢個行業個變化呢幾年，你感唔感受到咧？我覺得嗰個消費降級，好似我哋叫降級消費啦，就影響進修，我覺得又唔係話太多嘅，因為你會去讀嘅人，即係我哋都唔係定價定得好高，我哋都係以一個基本去，其實我哋都係相對比鄰近地方係定得比較仲好啲，平嘅，仲友善啲，係啦，友善啲啦。其實都係，因為我哋其實即係去創辦呢樣嘢嘅時候，個出發點唔係諗住話真係好一個商業角度嘅，係有一個你足夠去平衡嘅開支啊，等等啲經費啊，去導師嗰個課時費啊，可能一啲行政嘅費用啊，等等足夠 support 咧，咁其實我哋都會行嘅。即係試過有時係招生，試過即係呢個招生嘅問題試過不足或者照開，咁招生不足嘅時候照開嘅話，你一定係會蝕噶嘛。係啊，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啦，就覺得可控制嘅範圍就照開啦。做咗先啦。招生，因為好似啱啱講過話啲外來嘅課程啊，我哋可能請一啲外來嘅導師，咁導師你 book 咗機票酒店，你冇得退噶嘛。你 book 咗佢期噶嘛，佢期當就算你唔開，咁我哋應承咗佢，我哋承諾我哋都要俾錢佢噶嘛。係。咁我覺得所以我哋都會照開嘅，同埋呢個係一個誠信。當然你話你係要搲爛面喎，我唔係開唔成，我唔開啊！你過嚟去旅行啊，得㗎，佢吹你唔漲喎。但係我哋又唔會做到咁樣㗎。我哋總之承諾過嘅，咁我哋
即係到呢3年入邊啦，我哋都唔會即係都冇失信過導師話開，我哋都會開；導師我哋都會開嘅。同埋呢啲嘅關係好重要啦，即係啊係啲人會睇話澳門嘅合作伙伴揾我哋過嚟咁樣類似係啦，會睇澳門噶嘛。係啊，同埋就係當初做嘅時候就可能就我哋就冇做得可能某啲位咧唔係教學上面，可能某啲行政嘅話，我哋可能比較善良啲啦。即係點樣一個例子就係，因為當初可能我哋有啲香港外來嘅學生會報名嘛，可能香港學生報名我哋嘅課程啦。咁有試過，可能我哋就同佢報名話轉帳，佢話我係唔係咁方便啊？點樣我話咁唔緊要啦，鄰近轉唔到帳，澳門方便啫嘛。你個數2啊 MP 都轉到嘅。咁睇下可能嗰個匯款可能複雜唔識搞。如果有啲教練真係話唔識嘅喎，咁我就話咁唔緊要啦。咁你嚟到你先俾啦。咁問題嚟啦，真係提前1晚撈數㗎，真係㗎，會嘅。同樣2個3個同時間，咁你點算咧？咁我哋都硬住頭皮嘅。咁呢啲就即係後尾就知道，唔好挑戰人性嘅人，就唔好挑戰人性啦。收錢先，係啦，點都即係你收錢，其實係佢會有責任感多啲嘅。咁當然你話遇到問題，你話係去唔舒服，或者點樣等等，我哋去再討論，可能你延期等等，或者點樣再商討。但係你如果冇收錢咧，佢啲學生真係佢好容易唔舒服嘅。佢直頭就話：聽日臨時有事啊。係啊。咁其實有事可能佢可能臨時聽日可能約咗女朋友睇戲喎，唔出奇你唔知㗎嘛。係。即係呢啲就係如果啲問題，所以即係話過級消費嘅話，我就即係我拉得遠啦，可能比喻啫。所以我就冇去即係我哋冇睇得太大過級消費，因為你該進修嘅人都會進修嘅，你唔進修嘅人你因為佢想自己嘅職業或者佢幫人幫得好啲，係啊，佢都係會。同埋，當你一個行業嚟普及，你有競爭啦，你點樣咧？就係提升自己咯。你唔提升，你就會俾人淘汰咯。咁你提升自己，你就會去學習噶嘛。咁你錢花喺刀刃上邊，咁你同埋就係你私教，你做教練，你收人哋幾百蚊一個鐘，你真係帶到啲咩知識俾人哋先？你唔可以話淨係。你金堂嚟出晒汗啊！好攰啦，佢操完嘢，係大佬佢去佢屋企搬磚都得啦，係嘛？即係你唔係咁，你真係要解決問題同埋真係針對性咁。呢啲一定你有個基礎，有個知識去 support 你去做呢樣嘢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佢哋係，所以我係咯，該進修嘅都進修咯，我覺得。OK，所以環境反而喺運動行業你感受到還好，但係越嚟越競爭係咪？啱啱我哋私底下都傾到。係啊，競爭越嚟越大㗎。咁但係對有競爭先有進步嘛？對於呢個城市，對於呢個板塊係好事嚟嘅。唔會話即係你即係同埋即係大家多人識咗，同埋網上嘅資訊透明㗎嘛。係啊，你咪推示個人進步咯。咁你教練進步，佢個學生得着都會多。咁其實對成件事都好啊。咁你如果競爭大咗啦，你咪進修自己咯，你咪提升自己咯。提升自己你唔被淘汰，其實對你都係一個好事啊。反而咁樣推進你進步啊。如果唔係冇競爭嘅，你就好似隨波逐流咁，你一直停留喺呢個位置。咁反正因為冇人同你競爭啊，好似10年前、20年前咁樣嘅。咁你繼續喺呢個位冇問題，你揾到食，但係對你學員嚟講唔好咯。咁其實有競爭都係好嘅，係啊。OK。咁譬如好似啱啱講到少少即係運動入面，你又有健身啊，又有運動嘅證書課程啊，亦都有體操嘅部分啦，係咪？啱啱我哋自己私底下都有傾咗少少關於澳門其實個市場係唔係好大嘅，所以如果你話做體操或者係做一啲叫做咩咧運動類嘅嘢啦，因為依家可能未必好普及，所以個數其實你覺得係點計嘅咧？我比喻啫，即係好似如果好似當你一個百分比啦，可能當你每個城市可能持續會做運動、持續做體育鍛鍊嘅，可能係呢個城市嘅5% 嘅人啦。假設5% 嘅人，咁你澳門得咁細，可能60萬，你5%你先得個3萬係啦。咁然之後呢個運動領域入邊唔係全部都健身㗎嘛，咁你可能你又有跑步，又有啲人係做打波、羽毛球、乒乓波、籃球、足球，你唔同個項目都有游水嘅。咁慢慢拆翻，可能你健身可能就佔入邊個1/10嘅喎，或者可能就再少啲，即係唔當20% 啦，咁當6000人啦，6000人咁其實就越縮越細嘅咯喎，係咪先？如果你再係呢個人群入邊再有運動員嘅，可能再少啲喎，即係其實都係慢慢計比例上去。咁健身都還好啲，因為健身你嘅對象，即係如果講健身教練佢哋個職涯啊。
就好啲，因為佢哋個對象都大眾化，個個都得嘅。依家越嚟越多係啦人會想試啊，會係啦開始係啦習慣運動。你3歲到80歲都可以進行鍛鍊，只不過鍛鍊唔同嘅嘢啫嘛，就針對翻佢去做，咁都可以係一個即係對口啊，同你嘅專業啊。但你可能話搞一啲相關嘅運動啦，可能啱啱提及個體操啦，係啊，體操就未必係啊，體操你好難，你而家可能你冇理由叫阿爺70歲再打後空翻啊，大佬。係啊，唔好講後空翻啦，後滾翻你唔敢叫佢打啦，即係你冇可能係啊，所以呢樣嘢就如果你其他運動項目呢啲球類啊又好，體操啊，係啦，所有其他運動項目啦叫做喺澳門係相對真吃力好多㗎，吃力發展因為澳門又唔係行職業，你好難職業化到，就算職業化嘅話，政府嘅推動又比較少，你好少㗎，你唔同香港鄰近，甚至大陸你有職業運動員，可能大陸我哋市隊、省隊咁上去，呢啲等等嘅發展空間大，你冇㗎，澳門最多就係代表好似係咪亞運咧？我唔係好記得，好似亞運係咯，咁你就係咁上下㗎咯喎，同佢個發展嘅空間有限，有幾多人願意投身去做一個職業運動咧？就唔多咯，比上其他項目係啊， OK，都係以休閒體育為主多咯，澳門係啊，經紀比較少啲咯。依家體操喺即係體操呢個運動喺澳門個情況係點咧？體操運動嘅話，依家我哋係主要澳門體操運動咧係針對兒童為主嘅，因為好似兒童體操，第一佢嗰個身體素質係最適合去練嘅嗰個時候，柔韌性最好啦。佢同埋易保護，佢輕啊嘛成個人，就算佢去打關鬥等等嘅，我哋容易托到佢成個打關鬥嘅。咁就啱啱好身體素質係最應該發展嘅時候就去練，就小朋友最適合啦。所以我哋，但係澳門街係最欠缺呢個場地嘅，因為場地體操又唔同一般運動，你話去打波，直接你成班人去到個球場就即刻打得㗎啦。你去到呢個場地，你唔得㗎嘛，你跌落去，你又要鋪地氈、鋪嘢，甚至可能去金堂做平衡木喎，就要搬個平衡木過嚟擺好 set 位啊，係啊，你一堂開始 set 場落堂又收翻佢，你前尾尾cut埋埋。你 set 場cut頭 cut 尾，即係開始 set 完場啦，之後佢仲要熱身咧，又 cut 頭 cut 尾放鬆喎，咁中間可訓練嘅時間咪好少咯。咁所以會受限好多㗎。你體操去到其他叫做設備完善嘅地區，佢哋都會起碼有個叫海綿池啦。你打關鬥啊，做空翻你都唔驚啊嘛，你可以跳落去。你有場地，你先可以有更好嘅訓練咯。你冇場地，有時都係退而求其次，你只可以做嗰啲相應簡化咗。或者退階一啲嘅訓練，咁對個運動員嘅發展或者你學呢個運動項目都一定會有一定嘅阻礙性喺度嘅，即係阻止佢發展咯。咁但係喺政府角度嚟講，佢一定係有成績，佢先會有機會考量俾更多嘅資助你嘅。一定。咁但係你冇資助，你又好難去教喎，因為教練員佢都要去嘅生計㗎嘛。咁你教練嘅資助少啦，咁教練你好難去做一個專心全職啊嘛，你謀生啊嘛，同埋喺依家呢個市況咁差，就可能未必咁多教練可以做到全職教練啊，即係體操。然之後場地又冇嘅情況下，咁就變到我哋啱啱講有雞先有蛋先，一不斷喺呢個循環度就發展唔起嚟咁咯。係啦，希望之後越嚟越好咯。係啦，即係啲新嘅推動。好，咁就我哋再嚟傾下後面嘅嘢咯。關於入行嘅。即係依家咪不停有一啲新嘅，無論運動教練又好啦 ，OK， 或者主要講運動教練先啦 ，OK， 都入緊行啦。好多人會可能畢業，或者有啲人可能係讀緊書，都會有機會入行。你覺得你同時間做緊幾個角色啊嘛？即係你又有做緊教學生嘅，你有做緊教練嘅一啲課程。你覺得依家年輕人如果入呢個行，有啲咩好重要嘅一啲 advice 你可以俾到佢哋？即係又引用翻蛋先雞先，你做教練咧，一定唔係諗住話，即係除咗做教練又好，可能有啲人做生意都好，佢都會覺得，如果有呢嚿數，我就做到呢樣嘢出嚟啦。即係你會有呢個心，咁你呢樣嘢係你要先。你就等於變咗先看見後創造啦，但唔係我哋有時做都係得你先創造後看見噶嘛。即係你創造你要做到出嚟，就等於你做教練，
你一定可能覺得哦呢一刻好忙啊，冇時間進修啊，或者可能你冇時間去學啊，唔得嘅，你一定係要付出咗嘅。呢個付出你係一定要付出咗，你進修嘅自己，你先會有機會得到呢樣嘢。所以如果你要入行做呢樣嘢，你一定係要第一啦，裝備自己啦。邊個行業都係㗎，裝備自己，同埋一定要去親身去行。可能一開頭你去讀咗課程，咁有時你理論與實踐係兩件事，你需要實習嘅機會嘅。可能一開頭你唔可以話即刻話哦，我要收生去做，可能你嗰個框，你可能你一堂課入邊你個流程，你個可能我哋講寫教案，有冇可能你準備部分、你正式部分、結束部分你等等嘅，你心入邊你都會有個框架，可能你先一開頭教朋輩，可能朋輩先試下將你自身經驗去學完，去教佢，即係唔一定咁嗰個功利性先，可能你教佢，當你就算你義務教佢又好，點樣好，你嘗試下去教身邊人，你識唔識教？去幫佢解決問題，或者可能溝通上面，因為你喺呢個實踐嘅情況下邊，你會得咗好多噶嘛，都會。好似我自己為例，我當初都冇好強烈話成為教練嘅。咁其實我當初我都係純粹自己中意，我係想自己去即係用翻我自己身上嘅啫。又都係因為朋輩嘅關係，可能朋輩就一齊練嘅時候，咁佢哋唔識，咁我有去認識過啦，咁我就不斷就將呢啲轉化為我點樣去應用佢身上啊，咁都係不斷去經驗嚟嘅。咁就咁慢慢同個朋友一齊練嘅時候，可能帶佢哋一齊去練啊，咁佢哋覺得有進步喎。當他日佢哋身邊有啲人話啊，都想去揾教練嘅時候，有時朋友嘅轉介會比你網絡就咁見到嘅廣告會更好咯。個朋友邊個小明介紹我嘅喎，去揾佢好似幾好喎，去跟佢練過咁樣，即係可能其實係咁樣慢慢去。一傳人累積咯，係啊，呢個澳門好重要咯。OK，係啊，好，呢個好好嘅 advice。嚟緊啦，呢段時間可能1年或者2026咁樣，你有冇啲咩計劃咧？或者你揾緊啲咩？我哋依家譬如好似移翻我哋啱啱課程證照啦，我哋3維嗰個嚟計，我哋呢1年我哋準備咗更多嘅課程去，即係可能我哋而家有去私人教練認證課程啦，關於一啲運動嘅康復啦，營養類啦，咁我哋而家其實都會接住會推出一啲相關性，可能針對你女性嘅體適能啦，甚至青少年嘅體適能啦，即係再專項化嗰個位，有啲咩特別嘅要點，同埋佢哋個體點樣做會更好嘅，即係我哋會其實已經準備咗一啲相應嘅課程，慢慢會推出出嚟嘅，咁同埋我哋。依家我哋呢啲課程咧，我哋有同城市大學去合作去開辦嘅。咁喺入邊你可以去買啲課程，可以申請呢個持續進修啦。咁去報名去讀呢個課程。咁我哋嚟緊會推出更多嘅課程啦。同埋就係唔同嘅工作坊，我哋都有工作坊嘅，可能針對一啲你身體可能你上肢嘅問題啊、下肢問題啊，甚至可能我哋成日講話肋骨外反嘅問題啊，即係針對呢啲唔同嘅主題個 topic 去做一啲延伸嘅工作坊出嚟，去俾更多人。呢啲係比較多實操喺入邊嘅，即係實際你會遇到嘅狀況，即係憑我哋呢個行業嘅視覺見到呢個狀況，咁啊相應設計翻呢個課程應該點樣解決，同埋嚟緊都會籌備緊同一啲都係外來嘅導師過嚟開班嘅，即係我哋都會將一啲國外或者係其他地區嘅一啲好嘅導師，佢哋有啲好嘅課程嘅，亦都係一啲提升我哋運動表現嘅課程已經引入過嚟咯，係啊，都已經籌備好多，同埋就係我哋希望將3維嘅課程會普及去，可能同一啲社區嘅合作啊。咁其實我哋都係銀髮族嘅課程嘅，咁我哋其實都即係俾銀髮族上嘅，係啦。我哋本身係訓練教練嘅，但係我哋都會將佢轉化一啲嘅內容俾銀髮族嘅人士去做，等佢哋學咗可以引用翻落自己度。即係其實我哋都係諗點樣可以受眾更大。去應用翻，咁喺社群入邊直接我哋對住佢哋去教佢哋，甚至會同呢個係即係，甚至仲有係諗，我哋有諗過去一啲申請一啲係呢個我唔知出唔出嚟啦，就係講緊係教師培訓嗰啲嘅，即係可能以前即係我以前讀體育，其實體育教育嘅話，佢某啲領域係可能比較薄弱啲嘅，因為我自己都有讀過噶嘛。
嗯佢可能佢都係圍繞學校體育。其實我哋呢個板塊可以繼續堆到好多好多好闊嘅。咁所以即係我都知道，其實如果冇刻意去進修嘅體育老師啦，可能對於呢一個板塊，可能其實可以都去學嘅喎。咁其實我知道依家政府有去做，即係每個教師佢哋每年都會有一個進修嘅課時㗎嘛，即係需要去每年去你可能要進修喎相應嘅課程啊。其實我哋都有推出呢啲針對佢哋嘅課程，我哋慢慢都籌備緊去做嘅。咁佢哋學識咗，對佢哋日常教學，對呢個中小學佢哋嗰個都會有幫助咯。係啊。OK， 呢個都幾重要。同埋啱啱其實我想即係都啱啱何為你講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教練咧。我自己過往都見過唔同嘅教練啊嘛。我覺得做得好好嘅教練，通常佢真係會自己可能每半年或者有啲會仲密啲添，3個月佢就會定一個 schedule 係我要去邊度去學一樣乜嘢。即係基本上每個人都會 plan 我今年我要做到啲乜嘢，或者我要去邊度學到一啲新嘅技能。係，因為運動亦都係一個好似你啱啱咁講啦，就係咁多年嚟不停都喺度變緊嘅。即係講緊熱潮又好，或者係講緊我估科學嘅嗰個理論都好啦，佢都係不停喺度變緊。係，因為佢唔係嗰樣講緊話啊，你科技越嚟越進步，其實有啲嘢就可能以前係 work 嘅，或者依家原來唔係咁樣嗰件事。係啦，咁所以我見到大家其實都幾喺呢個行業度，大家都真係幾多人都幾勤力嘅，係咪？係啊，反而教練都係好講自律嘅，因為你同傳統嘅工作又唔同。傳統工作我翻到嚟，我打卡，我鬥份糧，係啦，我可能我係咁轉個 mon 落嚟，而家轉 mon 即係你 mon，即係我唔知嗰啲叫咩，總之我即係好似即刻轉，其實睇緊 YouTube 嘅，或者你一嚟即刻轉翻成出嚟咁啊，即係呢啲啦，或者你做樣出嚟啦，咁嗰種係唔同嘅，你一定係好自律，你一定係自己去推動自己去做嘅，你安埋你嘅時間表，因為反而你雖然話我哋係彈性時間，但係你好多嘢其實係塞滿嘅，你要安埋你每日可能你自己練習嘅時間，要自己做，係啦，做運動。因為我你哋去即係我哋教都以身作則㗎。其實教育好緊要啊，教育係以生命影響生命㗎。呢個就算你不論你教咩科都係，你一定要以本質去影響別人嘅，一定係要正直好嘅嘢啦。咁你一定要以身作則，你自己做唔到，你憑咩叫你個學生去咁樣做抽時間做呢樣嘢咧？咁所以你去自律去做呢樣嘢，甚至你話去出去進修嘅呢啲，你都係有個時間表喺度，有計劃，你先會跟住個計劃去進步噶嘛。你唔可以話聽日主導埋你咁樣等等唔得嘅，你一定要有規劃咯。所以呢個都要培養個自律性喺度。冇人 push 你噶嘛，你做運動教練冇㗎，你只能自己 push 嘅，係咪？係啊，你要安埋你個幾點瞓覺啊？因為其實你運動尤其是健身呢樣嘢，我覺得健身你比你咁打波。即係唔好話我佢嘢，打波都係需要你好自律嘅。係，但係健身呢個運動咧，就真係好講啲人體嘅科學。你除咗你1個鐘嘅操嘢，其實你剩翻嘅23個鐘咧，你都係訓練緊喎。因為你嘅食，你嘅食，你都23個鐘，剩翻23個鐘食噶嘛。甚至你嘅瞓，你冇理由話瞓2個鐘，瞓4個鐘唔瞓覺噶嘛。你都係要瞓足。你真係其實你剩翻嘅23個鐘，都係為你嘅身體都係要計劃好晒。係啦，咁你去就算你出到去我哋去進修㗎，有時我都會諗，可能去翻大陸進修，可能我上完堂嘅，你呢個鐘數去操埋嘢，或者你食啲嘢再操嘢等等，呢啲都係一部分嚟喎。你呢啲都要咯。你要穩定地方去操嘢咁樣。係啊，但啱啱你提及到一個科技嘅轉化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啦，一個韓國一個 AI 好勁啦。係啊，但係 AI 暫時我覺得就取替唔到呢個運動嘅訓練，因為運動訓練有時你每一個動作你即時去睇到去觀察嘅人體係啦，人體去人講，同埋你要用唔同嘅演繹去俾佢知道經驗去做出嚟嘅。當然有 AI 嘅進步係對，即係有好處，但係你話係咪取替到？我覺得又唔係嘅。好似好多喺運動上面用到嘅 AI 技術，都係一啲測量評估嘅 support 比較多，係咪啊？可能記錄嘅 support 比較多。可能佢體態咯，體態可能你啲影幅相俾佢，但係都好初步嘅咋，佢真係睇唔到你。
佢揾唔到你係邊一個位置，可能佢初步俾你一影，咁其實就算可能用 AI 都見到，哦，你呢幅相直轉側彎喎，係可能你用眼都睇到嘅嘢。係啦，但可能佢講多少少嘅，但係暫時就未取睇到嘅。就算你，所以我覺得都好值得去投資時間去學習呢樣嘢，即係冇咁快取締到咯。係啦，應該講佢，哪怕就算你將來你唔做的話都好，你呢個技能唔會嘥咗，你都係幫到自己啊嘛。係啊。我當初讀體育我都係諗緊，我唔知讀咩科，啲人成日都話你讀完出嚟，你將來都未必做翻個行嘅喎。咁我就諗讀其他可能更加用唔着啦。但體育咁我可能呢世都用到喎，就咁樣去讀咗啦。係。我覺得所以你先唔好咁諗住話一定要有呢嚿錢或者做呢嚿嘢先去做，你先去投資落去，對你自己都有好處，慢慢去順住做，唔會有錯。即係好似嗰天道嗰個叫咩？天道係啊，類似嘅意思啦，係啦。你付出嘅話係好嘅，同埋自己學咗冇壞啦。呢個係你10年嘅過來人啦嘅得出嘅。係啊，同埋好開心喎！我覺得做教練嘅話，喺我自己個角度，呢10年我接觸過好多唔同嘅學生，唔同嘅工作背景，佢哋識唔同嘅嘢，唔同嘅領域，唔同嘅範疇。咁呢個都好實在，我都係教學相長啦。我去教佢哋運動專業嘅知識，佢哋唔同嘅領域嘅，佢都教識我好多嘅得着，即係令我學識好多唔同嘅嘢。如果我唔係做呢行，我未必接觸到咁多行業，即係一啲嘅分享咯。係啊，OK，係咯，我記住呢個接觸人啊嘛，係啊，記住呢個平台，非常係啊，OK，同埋大家嘅關係，可能你傳統可能做一啲可能好可能會覺得好服務性質，呢個唔係，呢個係大家都好尊重大家，因為我教你去認真去學習啊，我哋回饋大家有來有往啊，去溝通，我覺得呢個好好。呢個係喺澳門幾好嘅一個文化嚟嘅。因為我有時我聽到我哋都幾多教練係內地㗎嘛，基本上都係啦。咁大部分都話內地未必㗎。內地係真係睇城市。好似係。我喺大陸咧，我試過，即係我翻到去有時大陸我都會去啲健身房有時去做個 gym，我見到佢哋都係啦，好似啱啱講啦，佢哋真係好似我都唔知係好定唔好咧，即係完全係幫你推大車啊，呢啲拎住嘢啊，喺度玩緊電，即係撳緊電話，大家就幫佢影相呢啲，就係有呢啲小性質喎。你啱啱我冇諗到，但係我覺得我依家做緊嘅嘢。可能我個風格，大家就好似朋友咁溝通，咁可能喺某啲地方我就變咗做咁，唔一樣，變咗咁嘅嘢咯。係啊。咁譬如好似依家啦，最後我哋問少少問題，個人啲嘅。係。你依家咁忙啦，即係你有唔同嘅業務都要做，跟住你咁忙嘅一個創業生活，你依家點分配咧？你又有老婆，係咪？你應該點分配？啱。係啦。係啊。咁我都發現。即係好似定我習慣咗，我已經覺得好，反而有時有時可能大鑊係啦，可能好似人哋講勞碌命咁嗰啲啦，即係你係不斷去做嘢咁嘅，即係可能我就不斷圍繞住我嘅教課啊，或者可能係可能我自己訓練啦，或者可能有時唔同嘅公司有嘢要處理啦，因為好似啱啱冇提及到嘅，咁我就可能除咗運動再做其他行業嘅，咁可能呢啲。即係叫起手有嚟做，咁但係有時唔係即刻急嘅，咁都係同事幫手嘅。但多數有時知道啲 job 要提早預備嘅，咁嗰啲你就提早分，可能嗰日冇咁得，可能嗰日得閒啲嘅，就安排啲課，可能就即係健身教練都好處就我可以有時安排到，盡量啲課擺晒上晝，晏晝可能空出個時段，我專心做呢樣嘢，或者可能空出一日就自己做，咁相對彈性啲調整嘅。咁有時我就係咁樣去調整時間去做唔同嘅嘢咯，係啦。有時翻國內又好，或者可能係處理其他公司嘅嘢都好，係咁樣。但係我都有冇啲咩竅門嘅咧？即係你自己分配時間，你咁多嘢同時發生。竅門啊，係啊，即係譬如好似 Elon Musk 佢咪通常係有幾間嘢啊嘛。係啊，佢會做家睇嚟。係啦，上晝係乜，晏晝係乜，或者係一日係乜咁樣去拆。我又冇去分到咁，即係我唔係一個話好似話我呢個鐘數要翻你要開會去做呢樣嘢，即係唔係routine嘅，唔係 routine 嘅。係啦，你係真係 plan 好晒，
我咁樣塞呢啲時間係啦喺呢個就係係啦係啦，但係好彈性嘅。有時我喺呢個時間做呢樣嘢，有時呢個時間做呢樣嘢，即係彈性調整嘅。咁我覺得但係要提早規劃啦。係啊，提早規劃一下，或者可能我知道下禮拜咁樣，我即時去調整，即時去可能啲堂嘅調節啊。咁我自己操咁更簡單啦。咁我自己安排訓練休息日，然之後我公司嘅就安排呢個時候我可能去政府去做一做啲嘢啊，或者可能我要去做一個。去見一見個客咁樣，就去做咯。咁我都覺得，可能我習慣咗咁樣講啊，可能喺呢個模式習慣咗，就令到我自己有個叫做應變啊定執生，即係 OK 啦，OK 啦，叫做 OK 嘅。咁所以就覺得都暫時都應付而，同埋都有時都幾enjoy幾開心嘅，因為開心我同時間我可以做多幾樣嘢，體驗多幾個。因為好似啲老人家嘅人生，我哋有時咪體驗人生嘅啫嘛。係啊，你有時係你在乎你嚟到你體驗過啲乜嘢，你開心咗嘅享受就 OK 咯。咁我覺得都幾 enjoy 依家接觸唔同嘅範疇咯。係啊，都學到好多嘢咯，又會認識到好多人，好似你啱啱咁講。係認識到好多人，體驗到人哋嘅人生。我唔知之前聽邊個講咧，話可能呢個世界上面咧，你只要認識6個人，你就可以識到嗰個人㗎啦。唔知個咩個學説嚟㗎，6個人，但我更加睇你住邊嘅，澳門應該唔使6個人嘅，應該2、3個你認識到㗎啦。所以其實好呢個人呢個所講呢個行業俾我嘅更加好嗰時，我要接觸一個領域，可能我需要呢個專業人士專業人士嘅意見啊，或者可能呢個資源或者一啲幫忙。咁我都好彩，一啲學生咁都好願意去幫忙，所以都令我係做某啲嘢上邊，我覺得都好有得着咯，即係幫到係啊。幾得意啊！咁譬如好似除咗做嘢啦，你最大嘅興趣係咩咧？唔講健身啊！如果唔係，其實我如果啱啱未講呢句之前，我真係覺得健身㗎，因為健身咧好幾開心嘅，就同埋係咯，亦都係因為呢樣嘢去造就咗我自己。咁如果唔講呢樣嘢，我又冇話分到個等級喎。其他嘅興趣咧，你會做，你會玩嘅嘢。玩嘅定係工作嘅嘢先係嘛？唔係工作嘅。OK，啱啱諗緊工作。工作以外。如果我自己興趣，我中意做嘅，其實我幾中意睇電影嗰啲嘅。有時我真係，如果今晚我可以得閒，有時當然我都好中意社交嘅，我都好中意熱鬧嘅地方，同啲朋友出去開開心心咁樣嘅。但係有時，當嗰日冇約到朋友喎，可能嗰日喺屋企喎，或者點樣，我都幾享受睇電影嘅時間嘅。係啊，都睇電影，我覺得都係有時會領略到一啲唔同嘅睇法。最近係咩？哇！最近啊，其實我睇一套應該好多人都睇過嘅，都係啲劇集《黑鏡》啊。好前衛佢啲嘢，因為佢每一個獨立嘅單人故事咧，其實都會令人反思嘅。即係你可能呢一刻，你係會覺得哇冇可能發生，其實你睇翻早幾季嗰啲，可能依家哇真係咁樣嘅喎，係啊，超恐怖，好犀利啊！嗰個編劇嗰個導演，咁佢依家第7即係最新嗰季，咁其實睇嗰啲我都未睇啲嘢，都你可以睇下都幾正嘅，即係我覺得都，總之有時會啟發到你，有時我反而覺得睇呢啲突破到你嘅思維啊，有時你諗嘢唔乜，未必諗，我哋好多時候俾個框框住啊嘛，係佢有拎出你跳出你個框，原來咁樣諗喎，咁樣諗咁樣做啲行為。哇！原來係喎，有機會演變呢樣嘢喎，都得。有啲事真係會發生緊，依家就發生緊。係啊，我幾中意睇嗰個啊。我都揾翻個時間睇第7季先。係幾得意。好，咁啊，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除咗投錢喺你依家嘅生意上面咧，你仲有冇啲乜嘢自己做其他嘅投資嘅？其實我唔覺得我自己好識投資啊，所以就冇咩話好似人哋好叻啊投資啊咁樣金融管理等等嗰啲。其實我都好簡單，可能話儲錢啊，可能你嗰啲叫做定期啊、機構性產品啊，可能都係呢啲基本嘅理財啦，或者可能叫人哋就係股票啊、正股呢啲啊，嗰啲期權牛熊嗰啲我唔識㗎，嗰啲即係可能嗰啲就正股投資，我哋覺得呢間公司嘅發展有可行嘅就投資落去。我就美股定係港股啊？都有，就係覺得佢好似係就邊隻就唔講啦，一定有人覺得佢好啦，有人覺得唔好嘅，但係我就覺得佢個發展覺得幾好啦咁樣啊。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香港嘅投資人工城嘅工城
又有人工程咧，就佢講咧，我幾中意聽佢講嘅嘢。佢係嗰啲，佢唔係好睇短期短炒嗰啲嘅，佢睇長線價值嘅，覺得呢間公司嘅企業係可行嘅，咁就會落去。即係有時短期波幅啲人覺得哇死啦，今日買落去，聽日你咁你睇短炒咁解，但係我就唔係短炒一啲啦，咁我就覺得係啦，喺價值咁，我覺得佢會發展呢個行業嘅。咁其實你唔好俾佢呢一刻去影響你太多，其實你睇長線啊，咁就唔需要係啦。即係我如果你話投資就我就冇乜特登，就係啲應該比較正路啲嘅嘢咯。呢家好熱門嗰啲幣嗰啲我就唔好識嘅，咁其實可能應該要識嘅，但係我就唔好識冇投資嗰啲咯。係啊，係啊。OK，仲有冇投資其他生意咧？你即投資人哋嘅生意冇嘅，作為一個投資人。咁如果其實我啱啱同你講過，咁密室逃脫應該算係投資人哋生意嘅，因為我唔會翻去做 NPC 噶嘛，但係因為我覺得嗰個團隊同埋嗰個 partner 幾好嘅，咁我就去投資落佢度，咁去做咯。咁同埋我自己，我都幾中意呢個行業嘅。有時就係一個社交嘅，同埋你密室逃脫有時一隻 game，你都當好似睇電影咁樣。你係沉浸喺呢個電影入邊，佢有內容噶嘛，有劇本噶嘛。係啦，其實你就入咗呢個劇本，你就係一個角色。其實你都可以用睇電影嘅角度嚟去睇佢，但呢個電影入邊嘅變化，你可以操控，即係你可以有干涉，令佢有更多嘅火花。因為你唔同人去做同一件事，或者你唔同嘅隊做同一件事，你有唔同嘅火花出現。同埋就係一個輸壓咯，因為好多人你可能現實入邊你唔會無啦啦去做一啲嘢，但去到你係成為嗰個劇本入邊嗰啲人，你可能要跟住佢做一啲我哋所稱嘅任務啊、啲行為啊，咁都幾得意嘅，咁就去做咯。咁如果你話係投資人哋度，應該嗰個算係啦。係 OK，好，咁就有冇啲咩想同你認識嘅人啦，一啲朋友分享？我諗唔到呢啲係啊。好，咁今日多謝你 ，thank you，OK，thank you，thank you very much。好，太好啦。